即係我諗年青人對於喺我生命裏邊都係好重要嘅。有啲人都問你你點樣介紹自己啊？我係一個電影工作者咯，同埋一個青年工作者咯。而家可能多個就係一個咖啡工作者。我成個生命裏邊，信仰對我一定係每個階段都好重要。神係用我呢個嘅病，以致我真係揾到佢想我做啲乜嘢。我係所謂信二代啦，即係父母都係基督徒，咁所以我基本上係由細就喺教會大嘅。咁我係中六就受洗嘅，即係我諗去到大少少就覺得呢個信仰都係同自己有多啲關係啦。即係喺大學期間就真係多啲即係認真啲個信仰啊，甚至乎即係覺得自己嘅生命都係即係都係要俾神，然後即係睇下可以神點樣用到我啦。咁所以信仰的而且確喺我嘅生命裏邊係好重要。哇！都講緊差唔多20年前啦，即係我原本好健康，但係突然間發現我腦裏邊有個腫瘤。咁呢個腫瘤就係啦，我要做咗2次手術啦。咁然後休息咗3個月。即係我記得入手術室之前做咗祈禱都係我話神，我嘅生命都係交俾你。即係你如果醫好我都願意去即係睇下啲咩可以幫你做。咁所以真係醫好咗，我就真係決定放低我嘅工作。當時做到好嘅工作，就即係入神學院裝備。讀完書神學之後，我就出嚟喺突破做咗10幾年，係。所以係啦，即係有時諗翻我成個生命裏邊，信仰對我一定係每個階段都好重要。咁而家回想翻就覺得係神係用我呢個嘅病，以致我真係揾到佢想我做啲乜嘢。今年最佳電影得獎者係多謝天父，多謝金像獎夠膽頒呢個獎俾我哋，多謝每一個投票俾我哋嘅評審。當時攞金像獎，其實個心情就係冇諗過啦。公佈嗰刻，咁我哋都好 surprise 嘅，係啊。咁但係我估當刻記得就係其實套電影係其實真係一套好小型嘅製作，所以我覺得套戲唔係我哋有幾叻，而係即係觀眾嘅 support， 以致多啲人對又係個討論啦。即係當時亦做好多影後分享，我哋最深刻係做咗社區放映，咁而社區放映亦都係同好多觀眾交流。咁所以心情都係真係冇諗過，但係即係我好記得我話呢套戲攞呢個獎係提醒我自己都係謙卑，唔係我哋有幾叻嚇，即係唔係話係攞完就哇好勁，唔係，絕對唔係。但係你自己最中意係邊套咧？我都係原草嘅，我個年代就係原草。即係阿寶同馬莎嗰對。係啊，佢最近咪出翻元祖拍翻一集叫做德安之島，我唔知有冇睇啊？德安之島佢淨係拍以前一個 episode， 然後將佢變咗套電影，就係講啲隻渣古喺個島嗰度。但係嚟到，但係你買一個 LEGO 可能講緊呢度錢啦，就可能300蚊、300零蚊都講。當係買一模型幾廿蚊啫嘛，呢度即係30蚊買下模型。咁其實玩模型係划算啲嘅，同埋你玩好耐嘅。其實佢所以高光陰影，其實我噴咗隻灰色先，然後先再上面噴啲白色。咁你見到唔係全部白色，就係佢特登留咗啲陰影喺度。
我同我太太就喺香港嘅時候咧，都好多時候會中意去退休嘅。咁嚟到日日都諗住幾時翻香港。到有一次都好，個修女特登同我哋即係做一個 Zoom 嘅 call。咁嗰次同個修女傾，咁佢都好好嘅。佢話其實佢話我明你好掛住香港，特別好掛住香港啲親人。咁但係既然你嚟咗呢度，其實你都可以喺呢度嘗試多啲即係參與多呢度當地嘅嘢。咁嗰刻我又係即係都既然嚟咗，咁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就慢慢就都係真係可以，原來離開咗都可以喺呢個地方都做到一啲嘢。咁後來再諗就係其實我可唔可以為香港人做啲嘢咧？離開咗香港，但係我都可以為到香港。跟住嗰陣時啱啱開始有救生艇計劃，咁就開始有呢啲諗法，就喺度醖釀，就真係開始決定開 Haven Brews。我淨係識飲㗎咋，我唔識沖㗎。你見我都係手提腳震，飲咖啡就飲咗好多年。但係呢幾年我之前喺香港，其實我喺突破做，我哋突破就書店下邊有間 coffee shop 嘅，嗰間 coffee shop 我細佬嘅，咁所以就好多機會同佢交流啦，同埋知道佢哋個運作啦，咁所以就多啲啦。係嗰陣時先開始飲手沖嘅。即係我都得意，我都係好中意去試唔同嘅新嘅嘢，開創唔同嘅嘢。咁神就俾我有呢個咁嘅機會去做呢啲嘢咯。同埋我哋 Haven Brews 所有 partner 都係基督徒嚟嘅，即係我諗基督徒就係我諗大家都有同一個理念，希望營運到，然後我哋可以透過呢個地方都可以做到一啲即係服侍社區接觸到唔同嘅人。呢個係我 partner 阿 Chris。佢主要做手沖，手沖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呢度比較少啲，咁我哋都想喺呢度推動多啲人飲手沖。香港嘅朋友嚟到會好開心嘅，佢話飲到香港嘅味道，咁所以手沖都幾多人飲，苦咗啲喎，好似巴西沖出嚟嘅呢個少少。其實我哋都想一個點係即係凝聚一啲離開咗香港人有個點就係好似可能出邊經歷緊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呢度都成為一個避風港，俾佢哋可以傾下偈大家可以飲下咖啡咁。而另一個諗法就係我哋個 logo， 其實我哋個 logo 係即係我唔知大家睇完 logo 見到咩？其實我哋個概念係嚟自日本一個工藝叫金繼 Kintsugi。咁其實佢將破爛咗嘅杯黐埋翻一齊，咁而嗰個金繼就成為我哋一個 idea， 就去諗會唔會將我哋個 logo 都係用一個金繼嘅 idea， 都係可能我哋都係嚟自唔同嘅地方，或者都係有唔同嘅故事，但係我哋都可以黐翻埋一齊。知有幾人咧？佢話10幾人應該。咁我哋而家講就係我哋嘗試都係繼續拍香港電影，不過就唔係香港拍，就喺加拿大拍。咁其實我哋都認識一啲電影嘅朋友，係譬如去英國，其實佢哋都係嘗試緊喺英國拍香港電影，不過喺英國拍。咁我哋嘗試喺加拿大都會做緊，咁但係做電影就比較一個漫長嘅過程，咁所以可能需要啲時間，但係就即係籌備緊嘅，咁所以。係啦，同一時間咖啡室，但係呢個咖啡室都同電影有關，我可以做電影放映嘅。今日好開心啦，可以提供場地俾 Illume Films 去做呢個《年少日記》嘅 Q&A 啦。咁現場有大概30人到啦，咁我哋呢度多倫多咁啱有咁多觀眾都想一齊參與呢個 Zoom， 所以就聚埋一齊，大家傾下偈。仲會唔會想做導演或者就算個起點咧係你哋曾經親身經歷嘅一個嘅，即係一路都處於一個好不安嘅狀態啦。佢有一件手就覺得佢好沉。今晚啱啱就舉辦咗一個年少日記嘅 Q&A 啦，咁就同 Illume Films 合作，就喺 Haven Brews 呢個地方咧，就有一班嘅觀眾透過 Zoom 嘅形式，但係就有一班人可以一齊 gather 去做呢個 Q&A 咯。當年因為戲院冇得做啦，咁我哋就
走去社區做咗幾百場放映會，由即係街邊到學校到社區中心、咖啡室、餐廳，我哋即係咩都做過。咁而社區放映有一個，即係雖然佢未必睇最靚嘅銀幕，但係佢個氣氛係好好嘅，因為幾十人，大家可以睇完，可以好多個討論，好多個互動。而我當時都去咗好多呢啲嘅社區放映做 Q&A， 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好嘅經驗。咁所以而家有自己嘅地方可唔可以開拓到做社區放映呢？未必一定需要最新嘅，可能以前一啲嘅唔同導演嘅作品可以有機會可以喺呢個少少空間嗰度去做一個放映係。呢啲真係宅男咁啊！聽高達喺度砌高達，仲咪宅男？係買咗水星魔女咯，水星都正嘅。呢隻就係砌咗嗰隻啦，係嘛？我而家砌緊個女仔咯，係啊。好晒啦，高達 film 今次係幫高達賣廣告。其實嗰個使命感係需要更大，就係點樣好好 equip 自己，仍然堅持住一啲好重要嘅信念，係嘛？特別可能喺信仰上邊，係嘛？神俾我哋係嘛？信望愛公義，即係呢啲好重要嘅聖經裏邊俾我哋嘅提醒。咁我覺得，就算你無論喺邊度都需要呢啲嘅嘢，係嘛？你喺呢度見到一啲係嘛唔公義嘅事情，你應該去發聲；你見到一啲係咪有需要嘅人，你應該去幫。咁我哋 coffee shop 其中一個特色就係有個黑膠碟嘅地方係啦，好多人客運係或者 display 唔係可以買嘅。咁你見到就唔同種類啦。咁即係我舉個例，譬如有一個係關於電影㗎啦。咁又包括王家衛嘅 soundtrack 啦。咁亦都係有係啦怪物啊、Drive My Car 啊呢啲，即係比較真係多人中意嘅電影嘅戲嘅 soundtrack 啦。咁亦都有部分係台灣或者係廣東嘅歌啦，即係包括陳綺貞啦，好多王菲啦，我哋有幾隻王菲啦，咁大明一派都有嘅。